就係呢個啦。咁我最終係付82蚊嘅，佢減咗個優惠券啦。不過呢度睇唔到，總之平咗就唔好問點解。啲嘢食就到咗啦。咁啊呢兩碟係主角嚟嘅，仲有個牛肉丸，仲有個麵，仲有兜菜，仲有魚皮角，仲有魚皮角，係啦，80幾喎。咁啊性價比高啊，仲有街招添。有位香港同胞喺度唔見咗一個錢包，有1000港元回鄉證，香港身份證就係陰公。Hello， 我哋又瞓醒啦，瞓得非常之好。依家咧已經差唔多5點，咁又嚟到食晚飯嘅時候啦。最期待嘅，我哋食牛肉火鍋，出發，仲要揸車17分鐘就到啦。去個市中心其實係舊城區。其實呢度係新城區，但我感覺我行錯路，我冇正常。我喺嗰度出都得嘅。順德啊？咩順德啊？好近㗎，呢度離順德。哦，係啊。離中山近。走右兩車線，即將係 T 字路口轉右。喺 T 字路口轉右，轉右後注意不要走右邊巴士車線。而家咧5點鐘，條街咧真係唔係好多人，可能夏天嘅原因咯。而家我哋行翻去市中心，即係舊城區嗰邊。呢邊就好似真係人氣冇咁勁喎嚇。4.4公里內新喎呢邊違法影相，但係請按規定車線行駛。比較靚啲嘅啫又。係企理啲條路好行啲咯。舊城區就好似上下九嗰邊嗰啲咁咯。係啦，仲上下九過上下九啊！呢度好多呢啲新樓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就算我哋唔去等陣食牛肉火鍋，其實都好多嘢食嘅。呢度有食雞、湛江雞。咁同埋呢邊咧就多啲嗱，好似面前啲新樓咧，其實大多數都係5000零蚊1平方嘅啫，除非好靚嗰啲先至過萬。啱先睇嗰啲大。如果嗰啲86、87年嗰啲20幾萬啊，分鐘1字頭都可能買得到㗎。佢仲有個車位嗰下緊。係啊，佢啱先嗰個老細講蘇生啊，叫做10幾萬又有。多個不禮讓行人影相。一打開19萬。而且仲要咁喎，佢話有辦法同你做按揭做到你1分錢都唔使揞，咁嘅意思。咩意思？我聽唔明佢。佢即係意思即係銀行啊大放水啊，批核比較容易。即係你大概就係咁嘅意思。都唔使俾。係啦，佢有辦法做到你錢都唔使俾。點會唔使俾錢？唔使俾首期。點又唔使俾錢啊？老婆帶咗我嚟呢度食嘅，呢個餐廳咧係佢揾嘅。呢度有個青海蒙牛湯啊，即係入到嚟你啲小區裏邊食嘅喎，都係要睇下地圖穩陣啲啦。我喺呢度啦，終於俾我哋揾到啦，即係開車嚟，好彩冇再駛埋入嚟呢度啫，都唔知點停。我哋算唔算係第一頭客咧？5點做到夜晚黑10點半，有啦。係咯，你唔夠可以仲要加個。都嚟餐廳呢度啦，咁啊嚟讀下餐牌，睇下我哋團購券係點先咧。就係呢一個啦，85蚊雙人餐，牛骨湯底或清水湯底，咁我哋要咗牛骨湯底嘅。然之後咧，肉咧就係有呢4款牛肉、牛花梅、牛肉丸、魚皮角。菜有得揀雜菜或冬瓜，我哋要咗冬瓜。主食要米飯或麵，我哋要咗麵。咁咧佢嘅價格咧係85蚊。我知道點解平咗，因為我實際支付唔係85蚊㗎，應該係我哋住酒店嘅時候咧，佢係有一個優惠券俾翻我哋，咁然之後就可以用得到嘅。應該係就係呢個啦。咁我最終係付82蚊嘅，佢減咗個優惠券咯。不過呢度睇唔到。總之平咗就唔好問點解啊！除咗團購餐咧，其實好多嘢食嘅。其實如果中意食牛肉咧，翻到嚟江門呢邊啊、51呢邊啊，好多嘅。精品牛雜拼盤98蚊一例，新鮮牛肉嗱呢啲咧即係一盤一盤嘅牛肉啊，28，全部都係28。咁啊，仲有牛舌啦，即係牛脷啦。
牛心丁啦，全部都係28，仲有牛肝、牛血、牛鞭就需要預約啦，188咁噶啦。睇過潮汕牛肉，係應該就抵過嘅，而且好實在，只有牛肉。牛雜煲少38，如果唔夠食，應該係要加個牛雜煲嘅。不過我諗應該夠嘅，又或者加個牛雜都得。嗱咁咧，其實就咁嘅。我哋食飽咗之後咧，其實就等人係想過去呢個33墟街嗰邊行下嘅。咁你話揸車過去咩？其實我唔係好想揸車過去，因為嗰度停車太老城區咧，停車唔係好方便嘅。行路我講啊，17分鐘，就喺呢度啦，17分鐘可以啊。行下啲老城區，又會經過中山公園，正啦。芝麻醬我同你差唔多就得㗎啦。芝麻醬肯定要㗎啦，沙茶醬都係樣樣有啲啦，係呢個都係必要嘅。茶魚度唔使呢啲另外交費啊。係啊，包埋嘅其實就係。因為五棟牛肉嗰邊啊，話好鬼衰嘅，冇沙茶醬。嗯。仲要蒜蓉又冇嘅。又有蒜蓉喎，哇咁多啊！都幾精緻，整得幾企理啊！呢個醬料個位，有啲咧佢係會搞到好污糟嘅，呢度完全唔會。嗯。淨係得葱薑嗰種。嗯，腐乳我唔要啦。我又唔要腐乳。係唔好要腐乳，夠啦。你啲豉油。仲有咩啊？少少豉油啦，少量好啦。有1點鹹喎，呢個寫住。少少好啦，係咁易，好夠啦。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咁啊，呢兩碟係主角嚟嘅，仲有個牛肉丸，仲有個麵，仲有兜菜，仲有魚皮角。啊，仲有魚皮角，係啦，80幾喎。咁啊，性價比高啊！咁樣份量嘅牛肉，你哋可以食到幾多碟咧？我唔客氣嘅，其實好肚餓啦已經。中午嗰度因為早餐連午餐一齊食，仲要有點心餐咧，其實有點嫌餓。呢啲咁樣6味最好啊，清湯底又唔會話好辣啊，受不了啊嗰種嘅。咁啊睇住佢慢火熟咗啦，咁啊夾起身，啱啱新鮮烚好嘅呢種係呢個係咩部位咧？等我睇下先。喺牛肉裏邊咧有2款，一個叫牛肉，一個牛花梅。我估係牛花梅啊，估嘅啫。牛肉火鍋一定要慢火，得唔得？得。先試下咩醬汁都唔點嘅。要點醬先？唔係，有牛味，先試下有冇牛味先。有牛味，都仲幾濃添。嗯，又唔會話好韌好韌。如果單點一碟係28。嗱，切得幾好啲牛肉，老闆娘嗰啲刀工好。食過咁多牛肉火鍋，呢個性價比最高。2個人啱啱好。係2個人。你唔夠，你可以叫個牛雜。再叫多個，仲要牛雜煲唔使係嘛？唔使啊，因為我哋仲想出去再啲。因為等陣我哋可能會過去551大學嗰邊嘅，咁啊因為有揸車，梗係去遠啲嘅啦。又或者咧翻去33墟街，啱先講咧，原來我搞錯咗地方，話去翻去33墟街。咁啊各有千秋咧，嗰啲朝頭早去都熱鬧嘅。但個醬汁點解落醋嘅？完全唔同晒喎啲味。好難咩？好難食咩你？唔可以叫難食，但係奇怪咯。唔奇怪啊。係好奇怪咯。俾翻啲都係咁醋嘅。唔係我呢個冇咁醋咯。係嘛？係個醬汁對於一個牛火鍋係好重要，好嫩嗰啲肉。佢完全就係靠刀工切到咁薄，所以唔韌嘅。佢而唔係話靠醃製嘅，幾乎冇乜點醃製過，連攞啲油揦過啊都冇嘅。如果係五棟牛就會啊。佢要落五棟牛肉要落好多油去撈完佢，睇住佢撈嘅，仲要係跟住先擺上去嘅。咁啊，呢度就唔會。我哋而家都少咗五棟牛肉啦。第一、第二次去係幾開心，啊後尾再去咧覺得，都係咁嘅喎，係咪？嚟翻呢啲小店食，咁啊食到真味道嘅，就唔係好似一啲網紅店咁樣咯。唔夠仲可以叫多碟牛肉，都夠嘅。
打唔到包。咁同埋咧，呢邊停車唔算方便，但係亦都唔算貴。先頭我哋揾停車位，咁啊停咗隔離人哋屋企樓下嗰啲停車位啊，都要俾錢㗎嚇，3蚊一個鐘咋，3蚊啊！芳村冇咁平啊，芳村都係5蚊2個鐘嘅啫嘛，但係5蚊一停係停2個鐘啊嘛。呢係3蚊一個鐘，逐個鐘頭計。嗰啲牛肉嘅纖維咧，係幾清晰睇到，非常清晰，但係又唔老嘅噃。接落嚟到呢個應該叫嫩肉，咁樣嘅，哇，好薄啊！哇，一抌落去就轉色啦。呢個仲嫩啲啊，仲濃味啲，哦。真係好快就熟到喎！先試下唔點醬汁。哦，係喎，呢個又唔同部位唔同味嘅喎。佢牛味會腥啲嘅，再多啲嘅。咁啊少量都唔怕嘅嚇，而且抌咗入口嘅。再嚟個。佢係新鮮牛肉切嘅，手切牛肉嚟嘅，就唔係嗰啲雪藏啊嗰啲食得出噶嘛，金翅熟啦，係嘛？呢個會更有咬口，我感覺冇嗰個咁肥，先頭嗰個肥啲。哦，好啊，3-4分鐘。好。試下呢個。一樣都係同煮有幾熟啊，冇任何關係嘅。呢個確實牛味濃好多，切得唔夠薄，呢個應該會頂硬。好在切得夠薄。先頭事頭婆個女咧就講咗啦，牛肉丸要烚耐啲嘅，咁我哋就決定而家抌埋落去，連埋條菜係嘛？連埋條菜，魚皮角其實都可以放埋落去嘅喎。等先。係放咗牛肉先。牛丸份量都唔少喎，咁啊呢個咧就魚皮角啦，都有10隻嘅。好，倒埋，要咁樣一級落去，咪鏟起全部就都有少少黐住，因為魚皮角肯定係唔係現包喎，冇可能嘅嚇。啱好，咁啊要開翻大火啲，就唔使浸嘅呢啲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啲牛肉咧到最尾再擺少數嘅咧，我哋係會將所有嘅食物全部等晒落個煲度一齊煮嘅。咁呢啲咧就係唔怕煮好耐嘅東西咯，但係唯獨就係個麵就係時候就要夾起嘅啦。咁佢同唔同牛肉嘅牛肉咧，就擺多陣都唔掂，麵咧再擺多一陣仔咧都問題不大。咁啊裏邊會有魚皮角啦，會有牛肉丸啦。會有一定係擺到最後食嘅冬瓜啦，同埋麵嘅份量好多喎嚇。你食晒就差唔多啦。係食晒就差唔多啦。咁啊麵係主食嚟嘅，呢度仲喺度滾緊，咁咧可以畢少少湯落去，因為咧呢啲麵咧其實乾咗佢係會黐住嘅。魚皮角得啦，係咪？係。夾埋啲麵先啦。丸兜去揼先。同埋咧，呢啲叫火鍋麵啊！如果係我哋去，譬如話早排我哋去麵店食嗰啲麵咧，如果咁樣等佢煮咧，成兜湯就唔使要噶啦，即係變晒白色嘅。佢呢種火鍋麵咧就唔會嘅，牛肉丸可以再等一等，夾2隻魚皮角，哇！好難夾啊，魚皮角係。好試。咁其實點解叫魚皮角咧？就係佢個皮咧，其實靚嗰啲啊，我講。其實係用魚肉做嘅，會特別爽嘅。細個係會食過嘅，而家咧嗰啲魚皮角全部都係雪藏啊，即係包裝嘅。學生嗰邊有，學生有，順德都有。今朝我哋都爭啲可以食到學生魚皮角，不過嗰啲應該都係加工嘅啫。哇，幾好技術！佢魚皮角應該同我哋平時喺超市買嗰啲差唔多。嚟到而家咧已經夠6點鐘啦，餐廳客人都越嚟越多，因為咧呢度係遠離咗遊客區嘅，
如果想食一啲唔係網紅店嘅餐廳啊，各種咧翻當地人嘅美食咧，嚟呢度係冇錯。嚟到呢個階段咧，一個好嘅主食咧，有可能係畫龍點睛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亦都有可能係將今晚整個小食之類啊嚇，搞到亂晒毀咗嘅一個步驟嚟嘅。解咁講咧，因為等陣咧，我哋諗住再去嗰個北郊夜市啊嚇，嗰度咧都係好多小食嘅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太早啊，如果食得主食太多嘅話咧，太飽唔掂啊嘛。但係呢個牛肉真係好實在。如果啲肉類配菜係唔好食嘅，個主食咧都會黯然失色嘅。暫時呢個主食咧，我都係好滿意嘅，有不少少湯。係，你可以變成湯麵。只不過我又夾得太大碗啦啊！一座山咁樣解嘅。哦，牛肉丸就唔怕肉外啲，但係牛肉丸咧有個小問題啊，唔係講呢度有小問題嘅，大部分牛丸咧越煮咧嗰啲肉末啊，呢啲會越嚟越多嘅，咁所以我哋會擺喺最後，同埋嗰啲湯咧得少少好啊，如果唔係咧就擔心飄零過多咯。係個湯好牛，同埋都個麵都幾好食。牛肉丸好牛丸好食。廿先，你要夾起身攤凍下先，好難夾啊！葉問筷子功都唔錯啊！今日幾能夾呢刻，哇！終於夾咗一粒，要放涼一下先。夾唔到，唔好意思。牛肉丸咧已經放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咧點滿啲醬汁，再配埋呢個好爽口嘅富鍋麵，真係好牛喎！係嘛？同我哋平時咧朝頭早飲茶嗰啲牛丸係完全唔同嘅。因為嗰啲係豬肉多。係啊，呢啲牛丸咧就牛肉多嘅，而且好多比較靚嘅，仲要係手打嘅。潮州火鍋啲啊，爽嗰頭。係，嗰啲係爽個頭，呢個咧就介乎喺中間，恰到好處。嚟到而家咧，餐廳咧客人都越嚟越多嘅，啱啱夠肉點。好啦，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咁啊係幾好食嘅，性價比高，即係絕對唔會話因為收咁平，所以咧就有啲咩好差嘅地方。佢嘅差嗰啲咧，即係短板啊，通常我哋會叫做係好高嘅，冇乜邊樣話可以拎出嚟挑剔到。其實我覺得牛肉丸好食。係，佢覺得牛丸好食啊，風味問題，風味問題。你又中意可能超市嗰啲即係潮州嗰啲。係有好爽，我係中意嗰啲多啲嘅。但係呢隻係有牛。咁同埋都係好家常咯。最初我哋以為點解會冇人嘅咧？咁全部本地人喺度食。係啊，全部都係本地人，而且仲有後生添。嗰個肥哥哥食得幾開心，一個人食一個套餐，真係識食，成身汗咁，一收工就過嚟食啦。因為咧我哋睇見啊，我哋一入去嘅時候咧，有一台客咁嗰個咧等佢女朋友嚟嘅，佢女朋友應該都係收工過嚟啊，男朋友攞定個位。咁其他嗰啲人咧，全部都係一過咗6點少少時間，咁就過嚟。82蚊咋嗰個餐？82蚊咋，85原價。咁啊，嗰3蚊就應該係因為訂酒店送嗰啲優惠券嘅，係啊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梗係喺附近行下先啦。呢度啲屋幾特別。嗱，你睇下，佢係喺居民區入邊啊，全部都係居民區。你覺得佢仲要冇裝修？其實基本上就係街坊生意，賺材料錢，食材手工錢。手工錢咯，係賺啲手工錢啊咁樣。其實我哋去過五邑呢幾個地方咧，真係江門係即係管轄佢哋呢幾個城市嘅市轄區啊，應該係咁叫吧嚇，係真係熱鬧好多嘅。嗱，你話台山咁，台山就係我感覺係人就最少噶啦。學生都係，學生係尤其少添。但係江門呢度咧，
可能學生近廣州。係學生近廣州近南海，應該係要幾好嘅，但係睇上去可能係咧。咁嗱，好似喺江門呢度咁，我哋可以揾到好多大嘅商場，咩萬達啊，咩幾個大商場都有嘅。譬如好似對面嗰啲咁啊，有啲大嘅商場，咁啊對面又有電影院，係有咩24小時棋牌，好多有。你知正前方嘅公安局，再嚟新橋都，咪就喺嗰度咯。咁啊，如果係想去趁下熱鬧啊，自助餐啊，前邊呢度往左轉，咁啊到得到㗎啦。咧喺呢度一路行過去，最熱鬧嗰條街。食西餐，我哋認為喺廣東省或者大灣區啦，除咗香港、澳門啦嚇，其實都廣東㗎啦。嗰度係最好，嗰度係最好。因為咁樣嘅價錢啦，你又要考慮埋。即係老細係食過咩叫西餐啊？對面呢度，呢個叫地王廣場，咁上邊都有嘢食啊。鐵板扒類49蚊起，咁講明起碼有咁嘅消費能力，有咁樣嘅人去食啦嚇。你睇下，仲有街招添，有位香港同胞喺度唔見咗一個錢包，有1000港元回鄉證，香港身份證就陰公啦。喺呢度可以見到呢種情景啊嚇，就係咁樣睇報紙啦嘅景。喺廣州已經係冇咗好耐㗎啦啊！有冇人會咁樣睇報紙嘅？依家幾耐未見過？喺江門呢度係可以見得到嘅。報紙嘅人都越嚟越少啦，何況整個報紙欄嗰度就有報紙欄啦。個容兩住冇晒啦。隨隨便便咧都見到呢個牌子嘅喜茶，因為喜茶嘅發源地就喺江門。你想飲啊？我唔想飲咯，反而。唔想飲啊！行下啦，條街咧都係賣奶茶嘅，賣嗰啲水果茶嘅。咁啊最出名啊當然係呢間啦，全中國都冇乜幾個後生仔唔知嘅咧。咁就係咁樣嘅，即係小店經營喜茶，多人㗎裏邊都。應該係當地嘅年輕人咧，年輕人啊嚟購物啊、行街啊嘅地方咯。到咁近旅遊區，又同大家講下酒店價格啦。因為其實點解我見到前邊有7天優品，咁啊7天還7天，7天優品還7天優品，有部分嘅7天優品咧，其實都係唔錯嘅。呢啲咪平咯，即係如果大家對住啊、地段啊有要求，但係反而又裏邊嘅房間新舊其實都冇所謂啦，咁揀呢個就最好嘅。因為咧樓下咧全部都係呢啲商業街，行過去33墟街又近，咁咧93蚊咋，係93蚊啊，仲要有窗2人住1張大床。咁啊，係咪？喂，有早餐喎！仲有早餐添啊！嗱，即使係雙床房，呢個佢係亂寫價錢㗎嚇，呢個係亂寫價錢嘅，佢係呢啲先係價錢嚟嘅。有個搶字嗰啲。係啦，咁咧冇早餐112蚊咋？咁你話好靚咁，梗係唔會啊，係咪？我講你唔信啊！但係地理位置極為優越。喺呢度咧，嚟到呢個位置咧，你係唔使驚揾唔到要去吃喝玩樂嘅地方嘅。其實有個地方我一路都好想去嘅，但係要夜晚先去得到咧。有幾位TVB 嘅藝人咧，咁就冇喺 TVB 繼續做咧，開咗個餐廳。同我其中一個網友個名係好相似，叫啱飲啱食。咁咧喺啟明里嗰邊嘅，喺前面行過去都得嘅。咁今日應該唔過去㗎啦，因為我哋諗住晏啲去夜市，夜市嗰度大概7點半就開始㗎啦。而家行咧，其實就係燒食，即係整冇咁飽，同埋咧等啲人收工時間過咗冇咁塞車嘅啫。太早啦，我哋都係嚟超市行下，買下水啊各種嘅。呢個超市睇落都幾大嘅，同埋咧價錢唔算話勁平啦。咁我哋買咗個檸檬，要買黃皮檸檬啊，2蚊9一隻啫喎。4個半一袋啦。嗰就2粒嘅就4蚊半。好快大。有青提啊，用咗？唔要青提。
檸檬啦，要檸檬。買水果買啊買啊，越買越多，又買抽提子，係咁噶啦。我哋洗頭水都可能買。講翻上一集嘅話題啊，咁啊話呢度置業係好方便嘅，即係好平嘅。市中心揸車都唔會太囉嗦，咁但係你話高峰期行咁，梗係多車㗎啦。至於購物方面咧，肯定唔會話呢度冇廣州有嗰啲咁嘅，其實都一樣嘅啫。買水咧通常都係買呢隻嘅，就係戚住走咁就得㗎啦。2.9一大支，全部都係飲品嚟嘅，有糖嘅。茶你飲咗又瞓唔着，唔好啦，係啊。而家咧就揸車過去嗰個夜市睇下啦，咪睇下咩樣咧？其實揸車好方便嘅，10分鐘。咁如果去到係什麼都沒有咧，就去萬達廣場行下，到時先算啦。呢邊條路好似好行啲，好行過先頭。先頭睇見咁多車，其實都有點兒慌。呢邊咧就比較適合新手。啱啱有路燈啦。係啱啱亦都開路燈，同埋而家嘅時間係7:12啦，個天幾靚啲色。7點開路燈。係都係咁嘅時間㗎啦。呢邊都近舊城區啊，好開。我哋冇去嗰個叫騎樓街。騎樓街唔去啊，去3次、好多次啦，其實。4次啊，我未試過一個地方咧係廣州以外咧拍咁多次啊，再去嘅話，我應該拍過4次。有冇4次？有，我自己拍過1次。我去過2次。係啦，咁應該仲有我自己拍過2次，咁啊所以就今次不去。
我行咗一圈啦，入邊啊鬼影都冇隻，唉，佢啊放無人機，即係呢種都係嗰種文化創意園啊，即係搞下酒吧啊、奶茶啊呢一啲，但係點講咧，好難搞，即係老實講，其實相當於廣州而家搞嗰個煙廠嗰度嗰個咁，不過畢竟嗰度仲係廣州。即係你起碼煙廠都起碼租出一半。哦，呢度入邊真係冇咩人。我兜過晒一圈。呢一個係佢揾嘅夜市。嗱，睇下我揾嘅夜市又如何啊？通常做攻略呢，次次都係我做嘅。我哋咧終於嚟到呢度，呢度原來咧有個市場，呢度叫北郊市場。咁樣我講起北郊咧，又回憶翻我同老婆應該都算第一次啊，仲有個女啊嚇，就嚟江門遊玩，當時去龜峰山好似叫，咁咧喺嗰度附近北郊附近住嘅麗峰，然之後玩釣蝦、玩爬山龜峰山，然之後最刺激咧就兩個餐廳，第一個咧就去食生蠔啊。蒸生蠔哇，超好食！而家仲記得嗰一次係無法超越嘅，同埋仲食咗個重慶麻辣火鍋，都幾正宗嘅。而家回過頭睇，呢度就係北郊市場。我諗唔到咧，個市場咧咁夜都仲咁多人啊，仲開住嘅喎。嗱，阿叔咧仲喺度擺檔嘅喎，同埋有隻貓走出嚟嘅，隻貓有鬍鬚嘅。夜晚啲貓會走出嚟嘅，咁啊夜晚咧阿姨都仲繼續擺檔嘅。我哋今日嚟到江門咧，都未行過市場嘅，咁啊應該都唔行噶啦嚇，因為嗰個市場最熱鬧嗰個都俾我哋去過。咁但係諗唔到咧，即係真係超出意料以外咧，而家嚟行市場，咁啊8點鐘都仲開住檔嘅喎。不過咧有好多鋪頭啊已經關晒門㗎啦。江門呢邊啲夜市都不怎麼樣嘅。嗱，好似嚟到呢度咁，其實喺熱鬧過先頭嗰度好多倍嘅啦，但係都可能未夠鐘開門啦，我只能咁理解嘅。我哋太早啦，即係宵夜檔開檔嘅時間咧，同我哋嘅作息係唔同嘅。我哋係要好早翻去瞓覺嗰種嘅咯。據說呢度到夜晚黑咧，嗰啲宵夜檔咧就會擺到成條街都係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嘅咧，淨係擺滿車，車就真多啊！先頭咧，我哋揾停車位都揾咗好耐嘅，就完完全全係居民區嘅感覺啦，就唔似有夜市嘅。我哋喺呢度穿過去往右轉，過埋去先頭，我哋想去嗰個叫足料嘅餐廳，哇黑麻麻㗎喎嚇，啱唔啱㗎？其實前邊就係啊，啱嘅，全部都係昏暗嘅路燈啦，但係前邊咧又有閃住嘅嗰啲應該係小餐廳啦，咁啊上邊咧就係居民樓，但係好多咧都冇着燈喎。難道佢哋嗱？其實有一個可能係咁嘅嚇，唔係咩神神怪怪、古靈精怪嘢，係點咧？因為而家夏天，好多人咧就睇電視係唔睇嘅。以前咧就會好熱鬧睇電視，開咗個 TVB 咁，一到播廣告嗰個時段咧就全條街一齊響嘅。依家咧 TVB 已經係冇咩人睇嘅啦。咁係咩咧？就翻房睇手機，全部匿晒翻房喺張床度睇緊手機，就係咁啦。嚇，唔係嚟呢度都係嘅啫嘛，唔通你睇條街咁多人，你會覺得上邊冇人住咩？冇可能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嗰啲人喺屋企做乜嘢啫？其實都係睇手機嘅嘛，黑鬼媽媽咁樣樣，其實都係匿喺房睇手機。呢啲啊未夠鐘開檔啊，嗰啲車仔走鬼檔全部喺齊度啊，係啊，咁啊，我近期去過咁多個夜市咧，東莞嗰個最熱鬧啊，呢個就未係時候嘅，而家8點都未夠。仲爭幾分鐘，一樣係已經有啲老細開檔㗎啦。呢個係賣檸檬甘蔗，
即係賣檸檬茶咯。後咧我哋冇食到嗰個牛肉火鍋嘅話咧，咁啊呢個都可以選擇喎。睇嚟咁樣坐喺路邊咁樣攞個煲食嘅喎，48蚊一煲，38蚊一斤。呢度食牛肉真好嘅，呢度包括今日中午見到嗰啲啦，我哋啱先食過嗰啲啦，同埋呢一個都係。係咯。好抵食。喺我哋嘅資料裏邊咧，有個餐廳叫足料，應該就係呢一檔啦。如果先頭冇喺嗰度食過，又或者過到嚟咁啱見到咧，我一定會揀嚟食嘅呢度。應該係食粥啊、食炒粉啊、食宵夜嗰啲咯。新鮮生滾粥，係啊，點解要夜媽媽食粥咧？食夜粥，因為天氣太熱啦，朝頭早就係咁啦，真㗎嚇，呢個值得一試。就算今次唔試，我哋我哋不如聽朝一早過嚟食啦。我哋聽朝一早過嚟食，食完先至江門。係先頭嗰個都唔差，多嘢食又唔會話好商業化啦。呢啲本地人最愛啦。對面又有竹升麵啦。咁啊呢條街其實應該再夜啲就會開始，同埋我知道呢度咧城管係會趕嘅，係唔係默許佢擺嗰種嘅。所以咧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可能對於佢哋嚟講都係太早。咁8點鐘都開始㗎啦嚇。其實我哋都想就翻啲時間8點鐘過嚟睇，不過好可惜得一檔燒烤咯，各式燒烤正前方呢度啊。佢哋都有啲固定鋪頭㗎。嗱，對面鹹骨粥13蚊一煲，炒螺15蚊，幾好喎。可惜食唔落啫，平價小炒25，好吸引啊。蒜蓉蒸生蠔35，呢個好啊。炒飯10蚊，椒腐水菜啊，佢哋叫做，即係應該係通菜嚟嘅。豬雜鹹湯圓，哇，全部都係本地美食。呢度仲有湛江生蠔，你想食咩？呢個18蚊一打，係啊，唔好啦。然之後呢邊咧就喺度炒緊，應該炒緊河粉，哇，好勁啊！幾錢話？10蚊15蚊。哦，紫蘇炒螺，呢啲咪鑊氣咯，勁！如果係夜咗啦，咁玩到攰啦，就可以過嚟呢度食宵夜。名叫做天沙三路，係天沙三路，天河西路天沙三路。咁你記住天河西路應該都冇錯㗎啦。食過咁好嘅咩？係啊，我記得就係呢條路。哦，沙鍋粥。沙鍋粥啊嘛，跟住前邊嗰度食嗰個咩生蠔啊嘛。係嘛？係啊。係咁上下呢度。就係依附近㗎，呢度食街嚟㗎。嗱，點白馬粥啦，當睇唔到，因為太飽啦。但係冇理由食海鮮啊呢邊，我記得。幾多海鮮大排檔？台山仔，山仔添唔叫係嘛？係啊，好似係真似。唔係似係直情係啊！我哋以前有一次嚟過呢邊食海鮮。潮州佬有台山仔咁喎。係啊，食海鮮啊！嗰時過嚟呢邊。和盛粥莊好似就係呢間。係啊，唔知係咪？好似係呢幾個位㗎啦。大概咁上下位嘅，我話喺依邊係食。哦。你啊。摩托大軍嚟啊！嚟到水果時間，使咗幾多錢呢？提子呢個8.55，即係9蚊都唔使啦。咁同埋仲有桔仔係4蚊半，老婆試過啦，呢個提子佢話好好，果然不錯。嗱，翻嚟國內玩咧，有揸車就有咁嘅好處，包括好似我哋先頭去嗰啲地方咁，一去到嗰度睇見唔好玩走，去到最後嗰度。去得早咗，下次想去咁有下次就記住啦，幾好嘅咁揸住架車。如果你話打車咧，始終唐太唔係自己拎住，
係咪？自己拎住床榻咧，去到嗰度你想停低就得噶啦。咁但係即係始終都係有樣嘢要注意就係、國內有啲城市唔似話嚇每一次好似廣州啊嗰啲路燈咁光猛咯，小心啲啊係嘅，因為後邊催促你都睬佢都傻。由老婆打算調製一個法國桔仔水，響應呢個奧運會精神啦。我哋啲水杯喺度，你打算點整咧？首先咧，佢攞出佢呢個鎖匙形狀嘅刀仔，係啦，跟住切一個桔仔落去，係啦，咁樣切開。切開一半，上次喺中山買㗎。係啊，好方便㗎！呢啲刀仔都，你隨時可以過關又得。因為佢等於一條鎖匙。鎖匙嚟啫嘛。然之後點啊？嗱，咁你咪攣落去咯。攣落去。你可以啲汁液核都冇要埋㗎。連埋嗰個成個果肉擠咗啲水出嚟就掟落去。即係好似馬來西亞啲桔仔冰㗎嘛。桔仔冰。即係馬來西亞啲啊，人哋加啲糖，我哋啊冇糖啫嘛。都幾風味㗎喎。夠你用，反正切西瓜都得。好香啊！喺呢度聞到都。好香嘅。5蚊咁大兜。抵啊！真係抵啊！翻到廣州都可以慢慢用。肯定買唔到，因為呢種嘢我買過。哦，9蚊，而家好似冇咁靚。呢啲又有晒盒裝住。7個幾一斤咋？因為翻到去都唔止呢個價，斷個賣嘅。啊，斷個買。假㗎你估？唔知幾錢一個？1蚊嚟。 1蚊一個啊！好貴嘅呢啲都。呢啲係貴嗰啲嚟嘅。哇！嗰啲杯咧就已經好濃㗎咯喎。3粒。係啦。我要2粒夠啦。你要2粒啊？2粒夠，因為嗰度仲有個檸檬。我整咗一杯先。係，整一杯先。你唔好呢個最尾先放。其實唔係，係佢唔識得開啫。咁你咪倒呢啲冰水落去。倒啲冰水。食到飽飽滯滯咪可以咁咯。如果冇揸車呢啲就做唔到嘅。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，其實係喺 Sam's Club 買啊，擺咗成半箱喺個車尾箱嘅。咁啊加啲梳打水。哦。係咁啦。呢個係氣泡礦泉水嚟嘅。哇！你使乜出邊飲啫？梗係唔使啦。出邊咁啊9蚊。9蚊未必得咯，9蚊係唔會用呢隻嘅。至於呢一杯咧，就係我嘅氣泡礦泉水加桔仔，又無糖，又健康，非常健康，非常好飲，健康到非常。再加啲氣。如果有啲冰就好啦，即係其實你可以整定一杯呢啲放急凍，咁你出街時你就有。佢就係咁做嘅，佢今日帶咗一杯嚟。因為我專程買呢隻杯雪到佢結晒冰。係啊，咁你買隻呢啲咁嘅杯就得㗎啦。雪到佢硬晒，你出到去隨時都有凍。